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俊 channel 先。咁咧，其實我依家咧真係好興奮啊！逃離海嘯獲得努力，我獲得咗一個好好嘅嘢啦。咁咧，我都係講翻啦，我總是有福啦。咁咧，今次咧竟然又唔喺呢一個嘅偷仔粒大腦熊，我都話噶啦，我唔係咁想玩呢隻 game 啊。咁玩咗啲乜嘢咧？就係逃離海嘯獲得努力咯。咁逃離海嘯獲得努力咧，非常之咁好玩。咁咧呢隻 game 咧，我已經係有好多嘅勁嘢噶啦。咁咧，我勁嘢要逐隻 show 出嚟俾大家睇下嘅。咁我有人哋嘅私人伺服器啦，冇辦法，因為我冇私人伺服器住。咁咧，我咧係有 DE 噶啦，依家係咁咧。DE 嘅時候，其實我係仲未擺嗰啲腦熊出嚟嘅。咁咧，包括我有呢一隻努力嘅。咁咧，其實咧有啲觀眾朋友話啦，你點樣又可以咁樣嘅咧？其實我係因為我好中意拍片，咁咧而去落到呢啲嘅腦熊。咁咧，順便啲人就話啦，點解你冇神聖嘅？其實我係有一隻神聖噶，神聖咧係好難攞到嘅。咁咧，所以非常之好啦。咁今次抽獎活動我都唔抽咁多嘢啦，大概係抽獎呢一隻啦。但其實呢一隻都非常之好，你哋只需要升咧，咁我依家將佢升到去，可以去到 SX 先。咁咧就係咁啦，好好玩嘅喎呢隻 game。咁咧我繼續升啦，呢隻咧就係俾觀眾朋友，你哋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睇，你哋知道想要。今日影片到呢度，如果中意咧，俾 like 同 subscribe 加訂閱我，每一個 like 同 subscribe 都會令我好開心。就咁，拜拜。另外，我要提醒一下你哋嘅你哋咧想我拍咩片，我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到呢度，本影片已結束，多謝大家收看阿俊 channel，多謝大家。